下呢邊，我啲雪糕已經流晒出嚟啦。如果要我再用50蚊去買呢個，我梗係會寧願食多個擔擔麵。佢真係名副其實擔擔肉咯。頭先我咬落去咧，成嚿都係嗰啲雞髀肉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阿 Wing。原來咧已經2年冇嚟過葵港啦。近排咧都見到有唔少鋪頭新開啦，咩大熱啊、必士。今日就等我試下呢啲網上推薦嘅美食，睇下會唔會中伏先。喺葵港咧有3間咧比較出名嘅湯麵，分別就係呢個蝦湯拉麵啦、魚湯粉絲啊同埋擔擔麵。如果咧食蝦咧會比較麻煩，同埋我真係好耐冇食過擔擔麵啦。首先就係幫襯滋味隊長，聽介紹話咧佢就係喺荃灣開咗50年嘅老字號，咁所以無論係主食啊定係小籠包都係新鮮保證。呢個咧就係45蚊嘅蚵仔特濃擔擔麵，望落咧同 Reels 嗰啲一樣係咁足料嘅。聽講咧佢個湯底係用咗成隻雞去熬，即刻試下先。佢有超濃嘅花生味咯，除咗啲花生粒啦，佢仲有打咗啲花生蓉落去，所以食落係真係超級濃咗。同埋你見到咧佢勁厚身嘅咯，夾起啲麵咧係完全掛晒上去。呢啲蚵仔咧，聽講個廚師咧係每日咧會去個街市度買，所以你見到係勁飽滿、勁肥美。希望咧唔會有腥味啦。佢咧食落真係勁鮮甜咯，同埋咧完全唔使驚會有蠔嗰陣內臟味，而且咬落去咧都冇話有啲奇怪嘅汁逼出嚟，一咕就水落去咯。而佢啲麵咧都同我細個成日去黃埔買一間上海餐廳好似，唔知道會唔會煮到太腍或者太硬咧？唔知點解食落咧，我覺得佢有啲似意粉咯，即係咧有種幾腍身啦，但係面頭咧又好滑嘅感覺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佢呢個咧並唔係靠廣告推出嚟嘅美食咯。再加埋咧，佢係有啲櫻花蝦啊，有啲紫菜碎啊，同埋個湯底咧真係好似介紹所講咁濃郁，所以 approve 呢個係值得推薦嘅美食。另外咧，老闆娘又好好咁樣送咗呢支黃豆豆漿俾我，即係佢今餐咧好似就加8蚊嘅。我即管試下夠唔夠呢個豆香味先。睇到我食完嗰碗麵都唔係好夠力，我哋咳一咳嘅。喺有外援嘅幫手之下，我終於可以試到呢支豆漿。一個個豆味咧係幾濃嘅，同埋我覺得都幾滑咯。食完鹹嘅咧，就梗係要食翻啲甜嘅啦。呢間 Half Sweet 咧推出咗牛角可麗餅，即係將個牛角包壓扁啦，切開再擺雪糕啊同埋唔同嘅配料。呢個咧絕對係勁高卡路里，亦都唔可能唔好食嘅嘢。呢個咧就係特濃 Tiramisu 口味，叫價42蚊。雖然咧係有啲貴，即係咧我平時咧應該唔會捨得買嚟食，但係咧我覺得以香港嘅物價都差唔多，同埋見到咧佢用料都幾豐富，有呢個餅乾啦，有 Tiramisu 嘅雪糕啦，有法力滋啦，有士多啤梨同埋藍莓。咁我而家咧究竟應該直接咬去食，就係剝雪糕嚟食咧？好啦，我就咁咬啦。係咪整污咗個鼻？請大家咧暫時 ignore 我鼻上面嗰一點，我會後期咧去 blur 咗佢噶啦。咁咧其實壓扁牛角包呢個食法咧都興咗好耐，但係咧我都係第一次試，因為我覺得咁辛苦搭到去一層層咧，係應該食佢酥脆嘅口感而唔係壓扁佢咯。但係呢個都幾唔錯，即係咬落去咧幾脆啦，同埋個牛油味都好足，好似一塊口感多少少嘅曲奇餅咯。呢個雪糕咧就係前排大家好推崇嘅 M 字頭雪糕，雖然咧本人咧係中意哈根達斯多啲嘅，但係呢個 Tiramisu 味真係幾唔錯，成件事好夾。介紹就話咧，佢入邊咧仲有啲係咖啡味嘅 cream cheese， 就係佢自己整嘅。咁我而家不心啲試下先。佢係非常之軟滑嘅咯，個咖啡味咧我唔會話超級濃，但係你淡淡地食得出嘅。佢入邊個層次都幾豐富，即係佢會加咗少少嘅餅乾碎。中意多配料嘅人咧，應該會非常之中意呢一個。但係真係要諗下點樣同人 share 咯。大家望下呢邊，我啲雪糕已經流晒出嚟啦。掃街咧又點少得韓式炸雞咧？呢間擔擔肉咧最出名就係酸忌廉洋葱炸雞。聽講廚師咧係用咗3年去研發呢個啤酒粉漿，所以食落咧會有薯片嘅感覺啦，一啲都唔會油。就睇下係咪公把拍先。唔該。介紹嘅都話咧，廚師咧喺呢個煮法上面係有啲執着嘅，即係首先咧佢會用低溫啦炸到個雞髀肉咧係8成熟，等個客人嚟到嘅時候咧先再炸1分鐘，去達到完美嘅脆度。講到咁誇張咧，希望唔會令我失望啦。哇，佢都幾大嚿下，佢呢度總共有5嚿啦，然之後每一嚿面頭咧都擠滿咗呢啲忌廉洋葱醬咯。
佢真係名副其實啖啖肉咯。頭先我咬落去咧，成嚿都係嗰啲雞髀肉，係非常之嫩滑多汁嘅。不過個脆皮咧，唔知係咪因為咧我影嗰啲 product shot 啦，擺落咗少少，所以又唔算話超級脆咯。同埋呢個咧，佢好似原本係俾前面有一張單嘅，所以距離我攞咧又爭咗少少時間。但我覺得咧，佢真係有一種咧英式嗰啲 fish and chips 嘅感覺，即係呢個皮咧係鬆好多同埋薄好多嘅咯。我幾中意佢呢個醬，因為咧真係完全就係 sour cream 咁樣咧，淡淡地啦。不過洋葱味咧我就唔會話食得出啦，同埋面頭咧灑咗嗰啲葱咧都唔係好食得出。最開心係咧佢啲 cream 咧俾得一啲都唔孤寒。咁頭先咧我食完成嚿咧都係會包住呢啲 sour cream，但係咧呢啲 cream 咧其實計落咧佢係價值13蚊咯，因為我呢個48啦，然之後原味只係35蚊。呢個咧我覺得兩份 share 咧係幾唔錯，不過咧個脆度方面咧就真係有少少失望啦，即係見咁多條片咧講到話真係勁脆啊、零負擔啊、輕盈。我試多次睇下呢個會唔會好啲啊？都係爭咗少少，哎呀！原本咧我就諗住去 So Delicious 咧買一個爆漿即叫即炸嘅冬甩做收尾啦，但點知佢搬到新鋪之後冇開到，所以我決定轉戰呢間叫同路人嘅格仔餅雞蛋仔鋪，因為你佢新出咗一個口味咧，就叫做杜拜開心果朱古力，好似都幾多人試啦，同埋都有啲 reels 喺度拍嘅，就睇下我會唔會中伏先。唔該，想要個開心果朱古力嗰個，我買好 ，thank you。等咗大概5-6分鐘之後咧，好快熱辣辣就到手。雖然冇咧佢張相咁爆漿啦，但係入邊咧真係有唔少嗰啲開心果醬同埋嗰啲一條條咧，我唔知係咪椰絲嚟嘅。而家即刻咬啖嚟試下先。我覺得佢個格仔餅嘅底咧真係做得幾唔錯咯，因為咬落去咧係勁酥脆啦，同埋佢個朱古力味咧真係超級濃。不過入邊個餡嘅開心果味咧就唔係好食得出，因為我冇去過杜拜啦，所以都係要靠各位話俾我聽，究竟呢個係咪一個杜拜嘅口味？我自己咧就會 prefer 一個原味嘅格仔餅咯，因為入邊都主要係甜味，所以如果要我再用50蚊去買呢個，我真係會寧願食多個擔麵。不過現場咧我係冇見到有人嗌呢個杜拜朱古力開心果口味，可能咧真係網上嘅人哋要拍啲特別啲，好似我咁。總括而言咧，呢啲網上推薦嘅美食都幾唔錯。雖然咧某幾樣咧係有啲貴嘅，但我覺得整體嚟講咧都可以試下。尤其是咧嗰個擔麵，我真係有機會再翻嚟食。咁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㗎，第一時間知道下次咧會帶大家去邊度掃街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